嘅，你食就食就買啲。咁你未食到完晒大龍咯，right？係咪啊？呢啲全部係6月2022，呢個係2026嘅，呢個就係啱啱先出嘅，呢兩篇7月你3個6月都冇食喎，呢個咧就11月嘅，咁你1月、2月、3月嗰啲去晒邊啊？呢個就8月2022年嘅8月嘅，舊年8月嘅。其他嗰啲咧，嗰啲食晒咗係咪咗？咁嗰啲2月、3月嗰啲係冇攞到啊。其實就有，成日都攞藥嘅。你攞咗翻嚟食嗰啲咩？我成日都見到佢攞咗翻嚟，但係我唔知佢有冇食。但係佢成日攝喺呢度嘅。我有時都望下佢都係食佢呢幾樣嘢。唔知點解呢幾個夾咧？唔係佢琴日有一袋喺嗰度，係6月嘅，我睇一睇我咪影俾你睇咯。係6月13嘅，聽嚟6月。係咯，佢冇食到。因為6月6號2天嘅，你睇上面個丁係上面13克，我唔識睇啊，我唔識睇個藥房。6月20號第一題呢度睇啦，13號同埋20號佢7日藥咯，邊度食到啫？每個禮拜食咁多藥嘅，係咪？1日呢段係1日添啊？係咯，一個禮拜咯，係啦，又7日得7日，1個嘅，佢真係冇食咯，又冇。而家7月啦，所以嗰日阿龍醫生就問有冇食藥啊？佢有，佢哋我成日見佢嗰個藥房打嚟㗎，佢攞藥㗎。呢兩批咧就係6月嘅，或者你全部都未食嘅，因為已經7月啦，因為亂咗啦，2個禮拜冇食嘅。你食咗邊啊？食咩啊？全部喺度㗎，幾多我哋到呢啲嘢咧係如果你唔面對，係啦，如果你係啦，你話你個字唔想食啊嘛，係唔想食，唔中意食，唔記得食，我有日日食，你日日食 ，OK， 當你有日日食，當你日日食。咁係好精神咩？咁你通道喺度亂撞咁樣，一樣，你成日都喺度撞失路，我都知啊。咁阿媽又話你唔知道點樣轉，又成又唔知道去邊度。我唔知佢咩，但係知佢邊。咁你最多去邊度啦？因為你淨係呢2個地方嘅啫嘛，係啊。好啊，我唔係想你去邊啊，我想你係 safe 啊，你出咗個街啊，揸咗個車啊，唔會撞另外一架車嗰度啊。Hey, you never know, you never know。撞咗車嚟嘅。You never know, you never know。撞咗車嚟嘅，我單車有20幾歲到。真係，你喺度同我拗都冇用㗎。我唔係同你拗交啊！但係你打咗啲嘢，佢
咧，佢哋知啊，佢哋就係而家成日都喺度鬧緊佢嘅，鬧佢都冇用㗎。咪係咯，即係鬧佢咁啫嘛。你鬧佢都冇用，佢哋鬧佢又冇用。我講兩句，我講佢又冇用，又話我做。咁佢自己佢先係話以為我講俾你哋聽，我做是非。做咩是非？我唔講。事實就係事實，唔使講是非嘅。係事實就係你行動咩行動咧，你就知道你嗌佢去，你哋住一個星期，去陰廟度住一個星期，冇人會收留佢啦。anyway， 邊個會收留啊？佢哋咁關心佢，咪嗌佢哋去嗰度住咯。人哋知道佢咯，又話我做事，我唔理，我唔講。你而家嗰啲嘢咧，你係嚟搬出嚟，你搬晒出嚟想搞啊？咩阿靜㗎嗰啲咁，佢慢慢執到幾多嘢啊靜。我自己都未執嘢，咁阿靜而家。阿靜成日瞓覺㗎，喺個房㗎。老大你有冇話佢啊？你個仔，我話佢做咩啫？你又鬧交咯？我話佢哋做咩關咩我事啊？冇人理，我唔理人哋。我自己理咗，我自己已經好好啦，我都好啦。你哋想辦法處理。你問咗苗叔叔個電話啦係咪？啊佢30蚊就平喎。每個月叔叔會 pay for 佢嗰個加稅30蚊，咁我就到時俾佢翻。係啦，如果30蚊加稅，你咪俾翻苗咯，俾翻苗叔叔咯。對呢個 camera， 我就去搞個 camera 係邊個忙啊？個燈呢個 camera 邊個忙啊？邊度有個 camera 啊？有個 camera right here， 邊個睇？我靜擺喺度㗎，我唔知邊個㗎。靜多㗎。阿靜翻咗嚟，我就見到有呢個燈啦。點解會有呢個 camera？ 我都你唔知㗎，我唔知呢，我知道有個燈，但我唔係燈嚟㗎，個 camera 嚟㗎，影住啊！咪係咯，佢喐嚟喐去㗎嘛，咪影緊你咯。我依家先見到佢喐 ，Hi，whoever。唔知啊，我唔知佢搞乜鬼嘅，我都唔理你哋嘅。反而有啲嗱嗰日佢有嚿咁嘅嘢，就好食啦。